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支嘢筆，係咁噴信信，睇下佢有咩反應。信信，見唔見到啊？信信而家想逃走。OK， 佢閂咗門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就會用呢塊紙皮去整塊紙皮船啦。咁咧，信信咧尋日就話防唔到，因為係一張紙。咁咧，今日信信咧就我整咗嗰架船之後咧，信信就要負責令嗰架船沉啦。咁如果佢沉咗嘅，即係我贏啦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哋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就會用呢支嘢筆係咁噴信信，睇下佢會點啦。好啦，信信，喂，等，喂，啱啱俾佢走得咗，而家唔可以俾佢走得佢。睇住，我要再嚟先。好啦，信信，咁咧，我哋今日你想唔想睇呢本圖書啊？係，好。喂，講下小故事，我哋唔會睇圖書噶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有10個 dears， 有5個 dears 咧就係懲罰，有5個 dears 咧就係有1000蚊。吓，真係？係啊，所以你揀啦，你有5次機會。一。哦。俾手指俾人嘅，咁呢度有個書架好重嘅，擺隻手指喺呢度，都唔痛嘅。可能咁俾個櫃夾咯，好唔好啊？第二個你揀咩啊？有5次機會，揀10啦。好，用咗第2次機會啦，跳100下。2、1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，跳完咯。好啦，信信攰唔攰啊？攰。咁到第3次機會啫喎。好唔幸運啊，係跳梳化，都係懲罰嚟嘅。3、2、1，跳。OK， 到第5次機會啦，你揀咩？9，又係懲罰，俾車打。好啦，咁咧，俾車打咧就唔係真係喺馬路上面撞車嘅，但係都唔哈哈。OK， 咁咧最後一次機會啦，你揀邊個？快啲啊！快啲啊！8，跳50下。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。好啦，咁唔知點解信信好唔幸運，每個都係 dears 啦，係咪啊？係。不過我唔記得咗講啦，其實每個都係 dears 嚟噶，所以係冇錢噶，哈哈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會用呢塊紙皮去整架紙皮船。loser 啊！好啦，咁其實咧今日我會用呢個紙皮去整架紙皮船啦。咁信信尋日就話因為係紙，所以俾我。因為係紙，所以就一定唔會浮。咁今日咧，信信就要負責整沉架船啦，有5次機會用5樣嘢嘅。咁咧，如果沉唔到嘅話，就即係我贏咗，咁即係信信錯咯。好啦，咁1個鐘之後就整好咗啦。一個好簡陋嘅紙皮，但有一個窿喺度啊。用膠紙黐實咗噶，不過我好肯定我會贏。呢架係會浮，不過信信有5次機會去令到呢架船沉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裝緊水啦，架船就喺呢度，希望佢唔好沉啦。好啦，咁呢度 fill 緊啲水嘅時候咧，信信就可以而家去講5樣嘢啦。好，信信第一樣你想揀咩？我想令到架船沉，唔好太重啊。車，好啊，你揀架車啊。OK。咁細架車 OK， 好，信信第2樣你想揀咩？你想揀噴嗰個嘢啊？你想揀噴呢支嘢啊？好啊。好，第3樣嘢你想攞咩？我想去充電。好啦，咁你想攞乒乓波啊？係啊。一定會唔會沉嘅。好啦，咁唔知信信揀咗點解揀咗顏色咩？但一定唔會浮，應該話一定唔會沉，哈哈。好啦，咁信信嗰啲咧全部都會浮嘅，咁不如今次我幫你揀啦，好唔好？
你想揀呢架重嘅車啊？有機會查，不過應該唔會啩。好啦，咁呢度咧有晒所有我嚟整沉架船嘅材料啦。咁係時候擺架船落去啦。咁架船就要擺落去啦，希望佢唔好沉咯。OK， 冇沉喎。係喎。好啦，上上咁係時候揾你第一樣嘢啦。我睇新一架大架車。好，擺落去。會唔會沉啊？喺邊度？冇沉喎。我不過見到啲紙皮隔離咧有少少濕啦已經。哇！你望下架船有好濕喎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樣嘢啦。第二樣就係顏色筆啦。哈哈，顏色筆咁輕，點會啫？咁你見到啦，而家周圍哇咁濕嘅，呢度都好濕，不過都仲未沉，入邊都冇水，只係濕咗少少。咁呢個就係咩嚟㗎？乒乓波。係啊，擺落去。如果我整啲浪，我會點啊 ？OK， 冇事。咁呢一樣咧就係噴噴。我要開咗個蓋先。即係話啱啱我用嚟噴上上嗰個噴。我呢個我知，開咗我知。哇！呢個。喂，要喺遠距離噴，唔好咁樣噴。冇嘅。喂，唔好噴入去。哇 ，OK， 咁我幫你噴得3、2、1。誒，好。唔知點解好似噴唔到咁多，但係你見到啦，就算冇噴到，入緊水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少少攞嘅嗰架車。哇！希望唔好沉，唔好沉，唔好沉，唔好沉。好啦，我嚟多次。唔係，都係已經濕晒啦。不過佢啱啱咧，你應該見到嘅，佢就啱啱好，咁就真係冇沉啦。咁咧，我快啲攞翻上嚟先，冇沉。哇 ！OK， 咁你見到啦，啲膠紙溶溶地，都入咗好多水，不過冇沉，爭啲沉，冇沉。咁啲膠紙都幾堅硬喎。呢個要攞去掛先啦，得喺你個頭度。佢個頭濕晒啦，哈哈。好啦，咁雖然個船冇沉啦，咁就我啱咗啦，但係佢啲膠紙溶咗，同埋有少少水入咗去，所以我覺得都係有啲架船有啲唔得。咁即係船有少少啱，我都有少少啱，咁就大家都冇懲罰。好唔好啊？都好啦。不過而家我知道紙皮唔可以喺水入邊浮咁耐，尤其是係嗰個咁重嘅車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段 video 就完咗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個 video，就要集讚同埋嗰個拉鈴。咁我哋下次見啦。Peace。